好，好嗱，今日咧就會同大家講下點樣改裝呢一支 Napontet 鋼筆噃。咁所謂改裝啦，咁其實主力咧就係改裝個 feed。咁其實咧，上次我就教咗大家點拆筆啦，咁樣咧，其實咧個 feed 咧就好容易掹出嚟嘅啫。咁可以睇翻上一條片咧，你就會揾到噶啦。咁改筆啦，其實主要用啲咩工具咧？咁其實咧就主要用呢支叫做 P Cutter 嘅東西啦。咁我以前就玩模型啦，咁所以咧就買咗支雙星嘅 P Cutter 啦。咁如果你揾到其他東西啱嘅話咧，都可以用個噃。係啦，咁之後咧，最好啦，都可以咧有支掃啦。咁咧其實咧冇嘢嘅，其實咧主要係幫手咧，即係你割完之後咧就可以幫手掃翻啲塵走啦咁樣。另外都要講翻聲唔好意思先，呢條片咧可能就會蒙少少啦，因為咧為咗解釋個過程咧，我就落咗個 macro lens，咁樣可能咧就會蒙少少，希望大家見諒下。咁所謂改裝啦，其實咧就主要咧就係割大啲 feed 嘅。好，zoom 近少少，或者我擺埋少少啦。嗱，咁呢支筆個 feed 咧就比較特別嘅。嗱，平時啦，我哋嘅鋼筆個筆舌啦，或者叫 feed 啦咧，就會有一條呢啲咁樣嘅墨坑嘅啫。但係咧，我講過啦，因為咧呢支筆咧，佢個構造比較特別，佢咧就有兩條縫，有三邊 nib tines 嘅，係音樂尖嚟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個筆舌咧都前後咧有三條墨坑嘅喎。唔知你睇唔睇到啦？呢度咧就有一條、兩條，左邊仲有一條嘅，總共三條墨坑嘅。咁樣啦，第一件事咧，我哋咧就要將個墨坑呢三條啦，就割到最前。嗱，如果擺近少少嘅話咧，你會見到咧前邊咧最前嗰個部位啦。嗱，呢個光好少少啦，大約係呢一個部位咧，其實咧佢係未去到最前嘅。咁樣咧，我哋咧就可以將呢條墨坑就割大佢啦，就可以引導啲墨水引導得好少少啦。因為啱洗過筆嚟啦，佢個筆舌仲有少少濕嘅。第二件事咧，就可以將條墨坑本身就割深啲啦，咁就可以加大個墨坑嗰個儲水量，咁就從而就改善個出水啦。咁第三件事咧，你會見到咧側邊咧呢兩邊啦，都有啲坑咧係引導啲墨水去中間嘅。咁咧，你會見到呢一個位咧，呢個接駁位咧，其實你打橫睇咧，其實係駁唔到落個墨坑嗰度嘅。所以咧，我哋咧就會用呢個 P Cutter，用少少陰力就壓落去，就令到呢啲墨坑咧就可以引導啲墨水直接落到去個墨坑嗰度啦。咁總共有3個步驟嘅，咁樣樣。咁而家我哋做第一樣嘢先，就可以咧就將個墨坑就刮去中間，就刮前佢啦，可以改善佢嗰個墨水嘅流動嘅。呢個步驟咧，我就唔會用太大力去做嘅，因為我試過咧，如果太大力一發咧，如果歪咗嘅話咧，個前端呢個位咧就好容易會崩咗啦。同埋咧就適宜咧用少少力啦，就刮咗勾勒咗條線出嚟先，之後咧先至再畀多少少力去挖深嗰條坑嘅。咁仲有側邊嗰條啦，就勾勒咗個形狀出嚟先。
之後咧就再刮深啲。咁如果你覺得咧佢個 fit 咧越嚟越多層嘅話咧，即係好多呢啲硬膠嘅碎其實咧呢個材質咧本身咧就叫硬橡膠，叫 Ebonite。咁其實咧佢可以佢雖則佢嘅名叫硬橡膠啦，其實咧佢咧就冇 acrylic 或者其他 plastic 咁硬嘅，所以咧其實咧你係可以用呢啲刀啦，其實咧就可以刮得開，就可以界到條痕出嚟嘅。勾勒咗條線出嚟先，好之後咧就開始可以用力刮深啲。如果你屋企冇 P cutter 嘅話咧，其實咧用啲戒刀咧其實都得嘅。不過咧戒刀咧我自己就覺得啦，其實佢個效果就冇咁好嘅。如果你好似我咁之前有玩過模型嘅話咧，或者你屋企都會有 P cutter 嘅。跟住中間嗰條又可以畫深少少啦。即係對於呢一啲啱新開出嚟嘅坑咧，就唔需要咁大力嘅，就寧願咧就刮多幾次，慢慢加深佢就好過咧，要一下揮落一下刮落去咧，如果個條坑歪咗嘅話咧，就唔靚仔噶啦。同埋就唔好太大力鋤落去咯，最主要就因為個前邊咧，佢呢個好單薄啊，好容易會崩嘅。你問我幾時先夠深嘅話咧，其實咧都好睇經驗嘅，大約咁就夠噶啦。好，嗱你見我都其實都歪咗啲啦，咁樣。好，之後咧就可以咧刮深佢本身嗰條墨坑啦。咁呢步就好簡單嘅啫。呢步咧，因為咧佢本身個坑咧就夠深嘅，所以咧就大力少少都唔緊要。好，咁我哋可以繼續嗱。問題咧就係嗱，要小心一個地方就係咧中間咧大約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咧佢有個坑嘅，有個凹位啦。咁割嘅時候咧就小心啲，你太大力嘅話咧就好容易會割崩咗嗰條坑噶啦。係小心呢個位嘅啫。咁其實其他嘅位就可以照刮嘅。好似側邊啦，側邊嗰條坑都係一樣，都有照刮嘅。
呢度就可以畀大力少少啦，因為其實佢條坑咧本身喺個機嗰度做出嚟嘅時候咧，都已經掘得好深下噶啦，就唔驚崩嘅呢一個位置。但係前邊咧，因為新坑咧就要小心啲啦，同埋掘嘅時候咧就要小心手啦。好，咁中間掘完咁大工程咧，就最好揾個掃啦，掃一掃佢嘅。同埋如果你問我嘅話咧，其實咧中間呢個粒位咧，嗱中間嗰粒位咧，呢一度一個粒位咧，其實可以打橫割通佢嘅，我覺得就呢個時候咧就要攞翻把筆刀出嚟啦。嗱，尤其是筆刀啦，筆刀就真係好利嘅，所以就要小心啲用啦。咁如果你睇咗呢條片想改裝呢支鋼筆咧，如果你整親，你就唔好返嚟揾我啦，我係唔會負任何責任嘅。咁呢度壓開咗中間條坑就 OK 噶啦。咁多一句啦，可以揾個掃掃一掃佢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，最後一件事就係咧，就打通側邊呢啲坑同中間嗰度咧，就有個直接嘅聯繫嘅。咁呢度咧就要用翻 P cutter 啦。呢一度咧就比較麻煩嘅，就要用暴力扼斷佢嘅。小米近少少對焦。咁咧呢度咧就比較考眼力嘅。咁咧你扼把刀落去嘅時候咧，你會好清楚聽到一聲嘅。係啦，就係咁樣啦。但係咧比較麻煩嘅地方係咧，如果要調轉個 fit 嚟去割另一邊嘅話咧，就比較麻煩啦。因為嗱，咁樣呢個姿勢就麻麻地就手啦，同埋前邊個前端咧，可以畀你捉實個 fit 嘅位就唔多嘅。都係一句啦，咁用刀嘅時候小心啲。同埋整唔到嘅地方就唔好夾硬嚟咯。因為Napontet 呢一個 fit 咧係特別構造嚟嘅，咁佢有3條麥坑啦中間。咁其實呢隻 fit 咧好似係冇得買嘅。咁如果你戒斷咗啊，或者做其他改裝嘅時候衰咗咧，就冇得換㗎啦。同埋戒嘅時候咧，其實咧都會傷到側邊，傷到中間嗰條突出嚟嘅麥坑呢啲位置嘅。
傷少少就唔怕嘅，不過咧，如果你見到中間斷開咗咧，咁就麻煩啦。同埋咧，側邊呢啲坑咧，呢坑本身咧，其實你亦都係可以割大佢嘅，用個 P cutter。咁就可以順住條坑啦，咁樣界佢幾嘢啦。尤其是前邊呢一條坑啦，因為咧可以促進嗰個空氣嘅流動，空氣交換咧，咁啲墨水咧就落得嚟會落得快啲嘅。Focus 係啦，有少少似湯魚啦。因為個 feed 本身咧就細，好細嘅其實，所以咧戒起上嚟咧有時都幾花眼力嘅。咁有啲紙巾碎啦，一陣咧就要揾個手掃返佢出嚟。咁同埋咧後邊咧呢條空氣嘅坑咧，其實都可以割深啲嘅。棘住把刀。呢條咧就可以戒一兩嘢就可以收工㗎啦。係啦，咁其實做咗呢幾個步驟之後咧，個出水咧就應該有顯著嘅改善㗎啦。好，之後咧就要砌返上支筆度，就搭返住個筆尖啦。嗱，咁拼埋咧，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咧個墨坑啦同隻尖咧，咁搭埋之後咧係 match 嘅。咁樣咧之後咧搭埋少少啦，之後咧就可以砌返落支筆度啦。又尾一啲添。記得咧砌返上支筆之前咧，就要揾個手掃咗佢幾下。如果咧有啲膠嗰啲碎喺個墨坑啊，或者側邊嗰啲坑嘅話咧，就會塞住個筆舌啦，咁佢就出唔到墨㗎啦。最後攝返條管落去。
咁咧就砌翻埋支筆。搞掂。好，今日嘅講解就嚟到呢一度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